係啊，我思想比較開通咯，即係我唔會話你硬係驚話個女人候住老豆啲錢喎，大佬。咁你諗下我老豆50幾歲，你咁諗得㗎啦？曾媽40幾歲，曾媽貪佢都正常。個大佬你貪我老豆靚仔咩？係咪啊？係咪貪我老豆老人隨準備有啊？我老豆58歲啦，半隻腳喺棺材啦，佢開心就得啦，剩落嚟嘅日子，你理咁多做乜嘢啫？最緊要開心，最緊要佢兩個開心，我冇所謂，我真係一啲所謂都冇，我唔 care 因為老母依家嘅老母佢對我老豆好，我唔 care 啊，我真係唔 care 啊，最緊要佢對我老豆好，你使 I don't care， 我唔在乎，我努力去揾就得啦，我有能力我有本事揾翻嚟，你即管去使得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我最怕你兩公婆唔使我啲錢，你去使，到女我辛苦啲揾翻嚟係啦，老豆得一個。將心比心咯，係啊，所以我就見佢同阿爸爸好好，爸爸同咗佢之後，即係同阿曾媽之後啊，肥咗好多啊，佢肥咗好多啊，所以我覺得哇，老豆好開心啊，依家係啊，你唔好覺得你後生開心，死老鼠佢好閪悶，好悶嘅，好悶嘅佢，即係你又唔俾佢揾喎，佢好閪悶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會好悶，好孤獨㗎，你日日陪住佢麼？你唔係日日陪住佢㗎嘛？你作為後生嘅時候，你唔好話太咁乜嘢咯，我覺得放鬆啲，老人家都需要幸福，無論小朋友到老人家都需要被愛，我一定係冇講錯嗰句説話，都需要人被愛。小朋友我同你講係小朋友同埋老人家一樣嘅，佢老咗佢就希望人哋照顧佢，因為佢係小朋友。啲小朋友簡直唔使講啦，我咁樣講你應該明㗎啦，係啊，肯定啦，我想我爸爸開心㗎，大佬，我老豆雖然咁老，但係仲有雞蹄喎，係咪先？幾開心啊，同我曾媽，紅光滿面，春光滿面，我你閪你去法國，我唔理你飛去你，我買票俾你慢慢飛啊，我可以唔去，但我反而想你兩個去，因為我想你哋去更遠嘅地方，睇更多，因為你哋咁多年以嚟一直以嚟去照顧我哋兩個小朋友，你辛苦咗咁多年，其實呢個世界你好多嘢你係未睇過㗎，我希望你仲喺人世嘅時候，你可以搭遠啲嘅飛機睇外邊嘅世界，睇你未睇過嘅嘢，去欣賞你欣賞嘅風景。呢個係反而我最想佢兩個係咁樣嘅，但係佢硬係就唔出去，我哋去啦，爸爸你去啦，你去睇人哋外國佬大波波啊，去啦，即係反而你就好想佢去，你明唔明？你要知道，到咗佢70歲、60歲、60幾嘅時候，或者佢身體有問題啊，隻腳唔掂啊，呢度唔掂嘅時候，佢唔係唔想去啊，佢已經有心無力啦，唔舒服啊，因呢度好痛啊，因呢度好痛啊，你點去啊？喺佢而家行得食得嘅時候，你去啦，唔該你去啦，快啲，你真係去啦，唔該。